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啊！我哋而家喺上海，今日會帶大家去食最頂級嘅中餐廳新榮記。Go go go！呢度就係新榮記南京西路店。新榮記呢就係攞咗最多米芝蓮星星嘅餐廳啊！一共呢係攞咗95粒星㗎。依家每年喺國內都可以攞16粒星，未計日本分店㗎。黑珍珠呢就每年攞23粒鑽。我哋而家就搭扶手電梯上2樓。亦都可以行樓梯嘅，但係就冇 lift 咯。上到嚟2樓會見到佢正中間咧係擺咗個關公嘅。一般擺咗關公嘅餐廳咧，價格都唔會低㗎。關公嘅15米大刀斬你一頸血啊！我哋係訂咗台嘅，依家係早上嘅10點50分，未夠11點喎，但係佢都俾我哋入嚟啦。沿途咧係見到佢嘅酒櫃啦，仲掛咗呢啲字畫喺度嘅。呢個咧係等待區，一面牆嘅獎狀。咁等待區咧係比較熱嘅，裝修就冇咁華麗，有少少似後廚。不過咧就切咗咖啡啊、水啊、糖果啊喺度嘅。到11點就會有人叫號，之後就有人帶位。成個大廳咧係咁樣嘅。咁座位咧安排都係比較闊落㗎。生日嗰陣時咧嚟新榮記度食飯係會有生日佈置㗎，所以訂位嗰陣時咧記得同管家講喎。呢份咧就我嘅生日佈置啦。一埋位咧就見到佢呢堆小食啦。成堆都係小食啊，免費㗎，有水果啦，有特色小菜啊，仲有啲瓜子啊。我呢個係杏仁餅啊，新榮記嘅杏仁餅咧係好出名㗎，中意食嘅話記得讚一下佢喎。據聞管家會有驚喜俾你㗎。依家咧就坐好咗啦，睇睇菜單啦。呢一份咧係茶單，寫咗呢度嘅茶位費係幾錢㗎？最平咧係15蚊一壺嘅普洱茶，2選1。之後就有啲貴啲嘅茶啦，有綠茶、白茶、烏龍茶、紅茶、普洱茶，仲可以帶走添㗎。不過呢份呢就唔係重點，所以就咁睇完啦。我哋嚟睇睇呢本啦，呢本呢係推薦菜單，前面嘅係比較出名嘅菜式啊，秘製分鯧魚同埋大魚，298蚊一泥，188蚊細份。咁呢啲菜單呢有好多小標記嘅喎，下邊嗰度呢其實有寫呢啲標記嘅意思㗎。捲過嚟會見到深井燒鵝228蚊一泥，榮記花膠黃魚羹168蚊一位，特色小菜奇妙醬煮蝦298蚊一泥，198蚊4件，懷舊牛仔骨498蚊一泥，398蚊4份。繼續睇落嚟啊，係點心啊，蟹粉小籠包48蚊一隻，水晶蝦餃48蚊一份，12蚊一件，沙爹金錢肚58蚊一份。蔥香黃魚酥38蚊一件，紫薯流沙酥餅42蚊一份，15蚊一件。之後就係主食甜品類啦，最出名呢係呢個生滾鯧魚粥68蚊一位。呢本菜單都睇完咯，咁我哋係時候認真睇睇呢本大菜單啦，真係好值得認真睇㗎，係皮做封面嘅菜單。因為依家呢係佢嘅30週年啦，所以呢就搞咗呢個30和名嘅特別版菜單啦。一開始咧，見到佢嘅4大店規啊，有咩唔中意嘅菜啊，有咩唔滿意嘅部分咧，都可以幫你免單或者係退換噶。仲寫咗呢度嘅經營理念。之後呢一頁咧就佢嘅榮譽獎項啦，一頁都係米芝蓮嘅獎啊，另外一頁咧就都係黑珍珠嘅獎啊，真係周身都係獎。今期有啲咩推薦菜式呢？就有東海大黃魚時價，南北杏金銀菜墨魚乾燉湯168蚊一位，黃燜佛跳牆688蚊一位，梭子蟹時價，珊瑚芙蓉蒸籠蝦球298蚊一位，高油蟹498蚊一隻，蠔仔臘味蘿蔔芋頭飯398蚊一泥，板栗布丁68蚊一位。之後就係佢嘅30年經典名菜啦，家燒黃魚配手打年糕時價，黃金脆大魚298蚊一泥，32蚊一件，黃燜佛跳牆688蚊一位，雞頭米蔥燒海參468蚊一位，用嘅呢係40頭嘅海參啊，椒鹽富貴蝦1080蚊一隻，沙蒜燒豆麵328蚊一泥，98蚊一位，酸菜煮網潮88蚊一隻，板栗原味仔排88蚊一件，農家鹽露豆腐煲128蚊一泥，88蚊細份。咁全單呢係需要加收一個10%嘅服務費㗎喎。
咁佢啲菜式呢，有寫中文，有寫英文，而且有寫佢係用咗啲咩材料整㗎，仲寫埋邊一年創製嘅添啊，寫得好詳盡㗎。咁因為呢要保證個食材新鮮啊，所以管家呢係會提前2日打電話聯繫我哋訂菜㗎。咁可以電話訂菜啦，亦都可以加管家嘅微信訂菜㗎。呢本菜單呢係有寫套餐㗎，最平嘅套餐呢係398蚊一位㗎。雖然呢就未包含10%嘅服務費，但佢呢就已經包咗好多嘅招牌菜㗎啦。咁可以點一個套餐，再點其他招牌菜，咁樣性價比呢，我覺得係會比較高㗎。咁仲有呢，就係598蚊一位嘅，同埋898蚊一位嘅。咁啊睇完咗呢本菜單啦，最後嚟睇呢本菜單啦，佢係酒水單啊，有目錄㗎，有興趣可以暫停慢慢睇㗎，寫得好詳盡㗎，寫咗裝酒嘅年份啦，邊個酒莊出產㗎啦，咁亦都可以叫管家幫你配酒嘅，有紅酒、白酒，各種各樣嘅名貴酒水啊。咁其實新榮記呢，仲有一樣好出名嘅食物嘅，就係蛇啦。不過食蛇呢，就要偷偷地咁樣食，所以就拍唔到俾大家睇啦。今次呢，我係訂咗一條大黃魚嘅，咁陣間就去海鮮池度睇睇佢嘅三晚海鮮啦。呢個呢，就係佢嘅海鮮區啦，海鮮呢係咁樣展示嘅，下邊呢就鋪咗冰，中間呢就整咗層膜隔住嘅，上面先擺啲新鮮嘅海魚啊。睇睇今日有咩新鮮靚魚啊！最出名嘅呢，梗係佢嘅大黃魚啦。係真係野生嘅，睇得出噶。嗱，野生嘅大黃魚呢係需要成日游水揾嘢食噶，所以運動量呢係比較足嘅。佢條魚鰭呢就會生得長一啲嘅，你睇睇可以長到過眼噶。對比一下，係真係過到眼噶。唔努力揾嘢食就餓死佢噶啦。咁今日呢仲有嚟自長江分流口嘅大馬魚啊，有鱔魚、黃魚、石魚，咁仲有東海白鯧啊。呢度白鯧呢都好出名噶。呢度海鮮呢，大部分都係嚟自東海噶，仲有海腸，而呢一個呢，就係望潮啦，就係細隻嘅白爪魚啊。而呢一個呢，就係沙蒜啦，嗰個招牌菜沙蒜燒豆麵就係用呢個沙蒜噶啦。學名呢係叫做海葵啊。咁仲有西施舌啊，又叫做貴妃蚌啊，係嚟自福建泉州嗰一帶噶。但係大隻嘅元貝可以做煲，亦都可以煎嘅。水池入邊呢，仲有唔少嘅三晚海鮮啊，小青龍、南海嘅東星斑，服務員呢就話佢最受歡迎嘅係呢個富貴蝦，佢係大膏嘅富貴蝦。睇海鮮池嗰陣時呢，係會有服務員特登為你解說噶。新榮記嘅供應鏈呢係供應嘅好犀利噶，好多人都講過新榮記嘅供應鏈喺全國敢認第二就冇人敢認第一噶啦。佢哋嘅供應鏈係好勁噶，例如東海嘅野生大黃魚啊，無論係唔係金魚期，佢都可以向呢度食得到噶，而且係釣起身幾個鐘就食得到啊！新榮記對食材嘅要求呢係好高噶，當餐賣唔完嘅食材呢係唔會繼續賣噶，佢呢係會放到低端啲嘅鋪頭度賣噶，例如榮小館之類啊。睇完咗海鮮池，我哋就翻埋位啦，試一試佢嘅餐前小食啊！一共係有7款噶，都係免費噶，2款水果、2款果仁，仲有3款嘅特色前菜小食啊！咁我哋呢就由佢最出名嘅杏仁餅開始試啊！杏仁餅非常之薄嘅一片啊，好似紙咁薄啊，上邊呢係鋪咗好多好多嘅杏仁片啊，淨係聞上去就覺得杏仁味好濃啊！食落去嘅話呢，就口感好脆嘅，焗到啱啱好嘅，非常之脆嘅甜口小點心啊！甜度呢係適中嘅，冇明顯嗰種砂糖感噶，唔會太過硬，好酥化，味道同埋口感都好好。再加上杏仁嘅味道夠晒純，夠晒香，係一個可以俾到人幸福感嘅甜品啊！呢個係水煮南瓜子啊，都好食啊，係用鹽水嚟煮過嘅。瓜子個殼呢比較軟嘅，可以直接用手搣開，而且呢，佢嘅瓜子呢係好香噶。之後就試一試呢3款前菜小食啊，分別呢就係紅紅地色嘅櫻桃蘿蔔乾，用紅皮白肉嘅迷你蘿蔔整嘅，所以佢嘅紅色呢係天然嘅顏色嚟噶，辣辣地咁樣都幾過癮幾刺激噶。佢呢係醃製過嘅蔬菜嘅口感啊。咁呢份小食入邊呢，仲有啲花生添啊，係紅衣花生，口感非常之香脆，唔會太過硬，花生味呢就好濃嘅。咁花生呢就唔辣噶，啱好去中和一下嗰個辣度啊。之後要食嘅呢係佢嘅小魚乾啊，配咗啲紅椒、青椒做裝飾嘅，顏色比較鮮豔啊。小魚乾呢係半透明咁樣嘅，食落去呢係完全冇骨噶，
口感唔會太過乾，仲有少少魚肉嘅質感喺度嘅，都係辣辣地嘅喎，幾過癮㗎。之後嚟試一試呢個外婆菜，搭配咗青豆。外婆菜呢就鹹香口味嘅，係醃製過嘅蔬菜嘅口感啊。豆嘅口感呢就偏硬脆一啲啲，所以食落去呢都幾有層次啊。呢一杯呢係贈送嘅無酒精雞尾酒，個樣好好睇啊，但味道就麻麻地咯。我覺得係比較似凍住飲嘅雪碧啊。試一試佢嘅水果啊，呢個咁醜樣嘅蘋果呢係今年好受歡迎嘅雞心果啊。佢兼顧咗粉同埋脆嘅口感㗎，唔係硬嘅蘋果嚟㗎，而且蘋果香味係好濃郁㗎。味道方面呢，唔係純甜嘅，仲有少少果酸味喺度，酸酸甜甜咁樣，更加激發到食慾，而且俾人一種好清甜、好清爽嘅感覺啊！係我今年食過最好食嘅蘋果啦。呢一份呢係炝拌辣木苗，用嘅呢係廣西嘅辣木苗啊，顏色翠綠、好鮮嫩嘅辣木苗啊，一汁汁咁樣嘅，細細汁，好精緻啊！口感好嫩、好爽、好脆，仲有一種清香嘅味道，但係唔係草青味嚟㗎喎。個清香味呢就啱啱好，唔會太過霸道，好自然嘅香味。呢一份呢係撈汁海鮮啊，咁係上菜嗰陣時呢，再將個汁倒落去撈出嚟嘅，所以呢啲海鮮呢係唔會長時間浸喺個汁度㗎。呢個係海腸，口感非常之脆，條條腸都係咁均勻嘅，差唔多嘅長短，洗得好乾淨，咁食起身呢係唔會有異味㗎。白色呢一片片嘅呢就係螺片啊，呢啲菜式呢都好精緻啊，薄薄地一片嘅螺片，大細均勻。螺片嘅口感呢就稍微比海腸軟少少咯，係唔同層次嘅脆啊。好大隻帶子啊，好有誠意啊！帶子1分為2，係最好食㗎，而且個海鮮味呢係特別濃郁㗎。因為撈汁呢係凍住食嘅，所以呢幾樣海鮮嘅口感呢都係以脆爽為主㗎。最爽脆嘅呢係海腸啊，之後呢就個螺片啦。帶子相對嚟講呢係軟一啲啊，佢一絲絲嘅肉感呢會比較明顯㗎。呢個撈汁呢就唔係鹹㗎喎，係有少少甜味㗎，而且呢仲落咗啲洋葱同薑片，係佢哋混合出嚟嘅味道啊，可以將海鮮嘅鮮味呢逼到出嚟㗎。呢款呢係避風塘九肚魚，咁台州嗰邊呢更加會經常叫佢做豆腐魚嘅。咁呢種豆腐魚呢，有個特性嘅，就係佢嘅魚骨呢係比較軟嘅，所以食起身呢係好方便㗎。咁呢度嘅避風塘做法呢係好靚㗎，你睇睇，佢係落咗好多炸蒜㗎，係真係蒜嚟㗎。一上嚟呢係聞到好香嘅蒜味㗎啦，色彩鮮豔，睇起身呢就好吸引嘅。一份呢係有4件㗎，咁炸嘅嘢就一定要趁熱食啦。呢度調味真係一流啊，蒜香味濃郁得嚟呢，唔會掩蓋到魚肉嘅鮮味啊。而且佢蒜味之中呢，有少少嘅辣，好刺激到味蕾啊！趁熱食嘅話呢，可以感受到炸蒜嘅酥脆口感㗎，同魚肉嘅軟滑可以形成一個好強烈嘅對比啊！有種呢冇牙都食得到嘅感覺啊！輕輕用條脷一頂，魚肉呢就會整碎㗎啦，之後就融化喺你嘅口入邊，直到滑落喉嚨，哇，好正啊！有好多地方呢個避風塘做法係好偷懶㗎，係用麵包糠嚟整㗎咋。係要真正用蒜嚟炸嘅避風塘做法呢，先會有蒜香味㗎。個蒜香味呢，係可以令到魚肉呢更加好味㗎。佢呢個魚肉呢，係炸到好酥化㗎，你睇睇有種空氣感嘅添啊！食落去一啲都唔硬，好嫩嘅，就係炸得啱啱好嘅程度啊！紅燒乳鴿呢度選用嘅呢係13日嘅乳鴿啊，真正嘅妙齡乳鴿。廣州一般呢係用23日嘅乳鴿嘅，我上手係仲熱㗎。咁睇睇個胸圍啊，好多汁啊，多得好犀利嗰種啊！雖然肉呢係好多汁，但係佢碟好乾淨㗎喎，而且每道菜呢搭配咗唔同嘅碟啊，呢度啲菜式呢好有高級感啊！趁熱撕開呢隻乳鴿，睇睇入邊係咪都係咁多汁嘅先？哇！真係好多汁，勁多汁，成殼都係汁啊！比我哋拍過嘅任何一間店嘅乳鴿呢都要多汁啊！而且個皮呢係好薄好脆㗎。呢種用豉油淋熟嘅乳鴿呢，先可以做到咁多汁㗎，而且個皮呢係咁薄咁脆嘅咋。呢種呢就古法乳鴿啦，食起身個口感係一流㗎，而且顏色好靚啊，俾人嘅質感都係完美㗎。皮薄餡靚夠多汁，一隻完美嘅灌湯乳鴿啊！佢呢啲肉汁呢係有非常之香濃嘅肉香味㗎，好鮮好香好好食㗎。
是但一嚿肉搣開咧都係咁多汁㗎，食嗰時咧就一定要注意安全啦，唔好俾佢啲汁逼到淥親自己啊！佢呢個乳鴿肉咧係非常之嫩滑㗎，肉汁飽滿，口感一流，係用完美嘅選材整出嚟嘅完美嘅乳鴿啊！肉香味濃郁，唔會有太過明顯嘅藥材味，食得到乳鴿嘅鮮味嘅。呢份花膠黃魚羹咧就係佢嘅招牌菜之一，佢咧係要用蠟燭嚟保暖㗎，可以熱辣辣咁樣食。嚟得新榮記就梗係要食野生大黃魚啦，佢嘅湯咧係用野生嘅東海小黃魚骨熬出嚟㗎，奶白色嘅湯咧係好濃稠嘅質感㗎，但一啲都唔濁㗎喎，成個質地咧係好靚㗎。撩一撩咧就已經聞到佢嗰個魚肉嘅鮮味㗎啦。咁除咗魚肉之外咧，仲有花膠啦、木耳片啦、陳皮絲啦，咁仲落咗竹笙嘅，用嘅咧係貴州竹笙啊。魚肉嫩滑，而且係極致嘅嫩滑啊！佢係有一疏疏嘅魚肉質感㗎，但係真係好嫩滑啊！係嗰種一吸咧就可以濺到落喉嚨嗰種質感啊！而且係一條骨都冇㗎，味道非常之鮮。魚肉咧其實係帶皮嘅，但係呢個皮咧冇嗰種滑潺潺嘅感覺㗎喎，所以咧唔會影響口感啊！貴州竹笙嘅肉咧就比較厚，口感咧係好爽脆㗎，而且仲會有竹笙自己本身嘅香味添。呢個香味吸收咗魚嘅鮮味之後呢，連呢塊竹笙片都係特別好食嘅。好厚嘅花膠啊，佢係冇腥味嘅，但係會有花膠嗰種香味嘅喎，而且口感呢好正啊，就係嗰種膠質豐富嘅口感啊，有少少地黐口嘅，係靚花膠先俾到人嘅口感啊。黃魚羹嘅味道呢，一開始呢係鹹香嘅，之後呢就會變咗係鮮味，尾段呢會有少少胡椒嘅香味嘅。輕微嘅辣味俾人嘅印象咧就更加深刻，仲會有一種好補嘅感覺添。食完之後覺得成個人都興合合啊！一碗花膠羹咧大概有4到5片花膠嘅，每一片都係咁厚咁靚嘅喎，片片都係精華。佢呢度嘅配料咧好靚啊！你睇咁細條嘅陳皮，陳皮味就已經非常之濃郁㗎啦。可能用嘅咧就係佢出面展櫃擺住嗰啲啦，幾十年嘅老陳皮啊！而且佢呢個陳皮嘅味道咧係可以起到解膩嘅作用㗎。太過鮮有時會俾人一種過飽和嘅感覺，會厭嘅。但係有咗呢個果香味之後咧，佢就可以幫你解膩啦，而且咧可以將個鮮味升華，達到一個更加完美嘅平衡點啊，令到成個餸咧都變得更加好食啊！呢份咧係我哋今餐嘅主打菜啊，家燒東海野生大黃魚，4嚿白色嘅咧係手打年糕啊，湯咧係黃色嘅。呢種大地色啊，1000幾蚊嘅野生大黃魚就咁樣分成咗幾嚿，一啖就唔見咗幾百蚊噶啦。皮係好薄嘅，肉嘅質感咧就好靚嘅。醬汁咧雖然顏色就好濃，但味道咧就啱啱好嘅。本身咧係有少少鹹味噶，咁佢仲有好香濃嘅黃酒嘅味道。佢嘅鹹味咧比較類似豆瓣醬發酵過嗰種濃郁嘅鹹味啊，係一個好有層次嘅鹹味嚟噶，唔過分咯，就係啱好可以帶動魚嘅鮮味嘅味道。同魚肉搭配一齊之後呢，會形成一個好高級嘅味道嘅，而且呢可以好好咁樣提鮮啊！呢個魚皮呢都係冇明顯滑潺潺嘅質感嘅，仲有少少彈性添，就係好完美嘅魚肉。而且呢種野生大黃魚呢有一種獨特嘅香味啊！不過呢個餸呢唔係完美嘅，佢有一個缺點就係野生大黃魚呢係有少少骨嘅，而且呢都係大骨啦。嗱，食完咗一嚿魚肉吐出嚟呢，大概就有咁多骨啦，條條都係咁長嘅。稍為有啲硬嘅大骨啦，年糕就正常年糕嘅口感咯，黐黐地嘅，稍為偏硬，有種煙韌嘅感覺嘅，都幾有米香味，一定要趁熱食喎，因為凍咗之後呢，口感係會比較實嘅。同個醬汁搭配一齊食呢，可以更加好咁感受到醬汁嘅味道㗎，特別係個黃酒味啊，顯得更加香啊。佢用嘅呢應該係好有年份嘅黃酒啦。呢份呢係東海小鮮配手打年糕，咁呢個小鮮呢係隨機嘅喎，咁我隨機到嘅呢係呢度嘅白鯧啊，今日好好彩喎，食到佢呢度2種招牌海鮮。咁睇睇呢個野生白鯧魚啊，嗱佢魚皮呢係咁樣嘅，會反光噶，閃靈靈咁樣，好靚嘅。大條鯧魚一分為2，肉質呢係非常之飽滿嘅，銀色嘅魚皮呢令到呢個肉睇上去呢就特別高級啊，咁係搭配咗4嚿年糕嘅。呢度呢啲年糕咧都係可以免費追加噶，總用嘅咧係7到8兩嘅野生白鯧魚啊。野生白鯧魚嘅味道咧都好鮮噶，
不過佢嗰個獨特嘅香味咧就唔夠野生大黃魚嘅明顯咯，係有少少奶香味咁嘅咋。鯧魚嘅皮咧係好薄噶，睇上去咧閃靈靈，但係食落去咧唔會有明顯嘅口感，同魚肉咧係融為一體嘅。鯧魚嘅肉咧雖然係嫩滑，但係都係有彈性嘅，佢只不過纖維比較細，所以食落去咧就覺得軟一啲啫。所以個魚肉咧係會俾到人一種好溫柔嘅感覺噶。呢個醬汁咧就同野生大黃魚嗰個係一樣嘅，鹹香口味，仲有少少黃酒嘅香味，咁係好適合搭配呢個魚肉噶，可以去到腥，同時咧又可以提到鮮。呢份呢就係酸菜煮望潮啦，咁係現場煮嘅，但望潮呢就係提前喺廚房度已經整好咗噶啦。其實就係細嘅八爪魚啊，因為每次漲潮嘅時候呢，佢都會望個頭出嚟，所以就叫做望潮啦。上到嚟呢係可以聞到有酸酸地嘅味道噶。嗱，白色嘅湯係魚湯嚟噶，咁落咗酸菜一齊煮，398蚊嘅套餐呢，份量其實係比較大噶。一個正常嘅成年人呢，絕對係食得飽噶，無論係男定係女都會食得飽嘅。咁我哋呢係加咗唔少菜嘅，所以呢已經食到有啲滯啦，啱好嚟飲翻個酸湯消消滯啊！酸湯呢就係酸味開頭嘅，但係中間呢可以感受到望潮嘅鮮味嘅，尾調仲有少少嘅辣味添，好有層次啊！酸菜都好爽口噶，而且酸味適中。望潮呢係要打佢好多次先會變成咗依家咁好嘅口感噶。嗰個脆爽嘅口感好特別啊，有彈性得嚟，好脆好爽，一啲都唔硬，係神仙級別嘅脆爽啊！而且呢係完全冇腥味㗎，搭配呢個酸湯呢，成個感覺好神清氣爽啊！新榮記嘅沙蒜燒豆麵呢係好出名㗎，呢個呢係一款好經典嘅台州菜啊，話有幾百年歷史㗎啦。不過最開頭呢係湯麵形式嘅。咁喺零幾年嗰陣時咧，就改良過，就做成咗依家呢種半乾燒嘅形式啦。咁沙蒜燒豆麵聽個名，梗係覺得會有沙蒜啦，同埋有豆有麵啦。實際上呢，沙蒜呢就係一種小海鮮嚟嘅，又叫做海葵啊。因為個形狀呢有少少似蒜頭，所以就叫佢沙蒜啦。平時呢就生長喺比較靠近岸嘅灘塗裡面嘅，咁係食沙入邊嘅浮游生物大噶。雖然個樣呢就岩岩插插，唔係好睇，但係營養價值呢，據聞係好高㗎，而且口感好好啊，味道亦都好鮮，所以喺幾百年前就俾人開發咗攞嚟煮餸用啦。中間呢啲咧就係沙蒜啦，搭配咗好多嘅葱花，顏色睇上去咧就比較亮麗。咁仲有啲筍條啊。至於豆麵呢，其實就係手工嘅木薯粉啊，好有彈性㗎。其實呢個湯嘅湯底呢，都係用沙蒜調出嚟㗎，所以呢就會有好明顯嘅鮮味啦。咁管家呢就講明係唔會用味精，亦都唔會落雞精㗎。成道餸嘅口感呢好有層次嘅，沙蒜嘅口感呢係好爽好脆㗎，冇雜質，有一定嘅厚度。而木薯粉呢就係滑溜溜嘅口感，仲有少少嘅煙韌。木薯粉本身呢仲有個香味喺度㗎，同個醬汁搭配一齊之後呢係唔會膩嘅。而沙蒜呢就有一種好獨特嘅奶香味。沙蒜嘅口感呢其實同海參有少少似㗎。係嗰種爽脆而且有肉嘅質感，唔單止有筍片，仲有菇片。呢度選用嘅菇片呢，真係好靚啊，軟滑彈牙，好菇味，唔係一般嘅木頭菇、實木菇可以比嘅，佢更加靚啊！比較似我哋喺批發市場會見到嘅野生菇啊。雖然一年呢就出一次，所以價格比較貴，但係識買嘅話都會揀呢種菇噶。新榮記不愧係酸菜勁嘅餐廳啊，佢用嘅菇真係好靚。呢個餸呢，仲搭配咗一杯飲品嘅檸檬汁配蘋果汁啊，聞落去呢係有果香味嘅，飲落去呢就酸酸地咁樣，好提神，好消滯噶。呢份呢係栗子原味仔排，咁搭配咗飯，一人一碗。呢個大大嚿嘅肉呢，就係仔排啦，一層肥一層瘦，再一層肥又一層瘦，咁擺一條葱做裝飾嘅。咁隔籬黃色嗰啲一粒粒嘅呢，就栗子啦。呢個送上嚟嗰陣時呢，服務員係會問我哋需要幫忙切開嗎？咁因為我哋呢就要比較完整咁展示俾大家睇，所以呢就冇要佢切開啦，順便感受下呢個肉感啊嘛。炆到已經好腍噶啦，攞匙羹切都切得開噶啦。聞到香味嘅入口嘅話呢，肉感飽滿。咁佢嘅肥肉部分呢係入口即化嘅，一啲都唔覺得膩嘅。瘦肉部分呢亦都唔係，係比較嫩嘅。成嚿肉呢都好多汁，有好明顯濃郁嘅肉香味噶。真係好啱配飯食啊！佢呢個汁呢就有少少甜嘅，成個味呢我覺得有少少似紅燒肉啊。
不過如果係同紅燒肉對比嘅話呢，我覺得之前喺香格里拉江南做食到嘅嗰個更加好味啊！嗰個係做到成嚿都係入口即化嘅。而呢一個呢個瘦肉部分雖然嫩，但係都係有少少啲咁多嘅渣嘅，只可以話係有對比有傷害咯。冬天呢，就係食栗子嘅季節啊，不時不食啊嘛。依家嘅栗子呢，夠晒香啊，味道濃郁，口感都夠晒粉。不過可能新榮記嘅其他菜式俾我驚喜太大啦，所以就顯得呢個餸呢就有啲普通啦。呢度嘅招牌菜之一，絲瓜鹽滷豆腐煲啊，用嘅豆腐呢係人手磨嘅豆腐啊，湯呢就奶白色嘅，翠綠色嘅呢就係絲瓜啦。咁仲有少少嘅筍片啊，我仲有蝦米同埋一啲菇。蝦米喺台州嗰邊係會叫做開洋嘅。咁呢個餸呢，上嚟嗰陣時係聞到香味嘅，一種好清新嘅瓜嘅香味啊。而飲落去呢，係會有鮮味嘅，仲有少少瓜嗰種清甜嘅味道啊。豆腐呢，有好香濃嘅豆香味啊，不過口感呢，有少少似老豆腐啊，唔係純粹嫩滑嗰種啊，佢會有少少顆粒感嘅，而且個豆香味呢，係非常極之濃郁嘅，係好醇香嗰種豆香味啊。啲菌吸收到呢個湯之後呢，就鮮上加鮮啊，好食啊，而且呢個菌嘅口感呢，係好爽脆嘅。佢呢度用嘅蝦呢，應該係蝦乾嚟嘅，因為個口感呢係嗰種有少少韌性嘅纖維感嚟㗎，蝦味會更加濃郁，個鮮味呢係會比鮮蝦鮮好多㗎，而且呢會有蝦嗰陣清香嘅味道啊。口感呢雖然會有少少韌性，但係呢就唔攝牙嘅。咁我覺得呢種蝦乾係更加適合攞嚟煲湯嘅。呢個呢係黑松露野菌餃啊，晶瑩剔透嘅玻璃皮包住入邊好豐富嘅餡料啊，有好多嘅菌啊。呢度嘅大部分菜式呢，都係有做呢個保暖設施嘅，可以暖粒粒咁食。兩隻餃嘅大細呢，係好均勻嘅，兩隻都好靚，冇穿冇爛。一上嚟呢，就聞到有好香濃嘅黑松露嘅香味噶啦。水晶皮雖然好睇，但係要做得好食嘅話呢，係好難嘅。咁新榮記呢個呢，就真係做得幾好喎，口感係唔黐噶，單止唔黐啊，唔硬，而且呢係好軟滑噶。同我哋喺廣州大部分茶樓食到嗰種水晶皮呢唔一樣咯，而且唔會太過厚，存在感呢就唔會太過明顯。餡料呢好正啊，佢啲菌好鮮好鮮啊，鮮到不得了啊，口感仲要好爽脆添。但係咁多個菌之中呢，最勁嘅都係佢啲黑松露啊！哇，嗰個味真係濃到好犀利啊！中意食黑松露嘅呢，就一定要試試呢個菌餃啦，真係好勁嘅黑松露味啊！咁之前呢，就聽聞新榮記嘅老闆勇哥呢，就去咗雲南嗰度揾菇，呢批呢，可能就佢依家換翻嚟嘅菇啦，真係好靚啊，係完美嘅菇，口感味道都係一流噶。生日期間過嚟新榮記度食飯呢，係會有一個生日麵贈送噶，咁係一個手工麵嚟嘅，而且個麵呢係一條過噶，就類似我哋廣州食開嘅長壽麵咯。咁管家呢，喺上呢個麵嘅時候呢，仲會同你講一啲吉利話嘅，成個場面呢就好喜慶噶。仲會有啲小禮物贈送添，例如我今次攞到嘅啦，就係一罐嘅七彩花生同埋2罐嘅杏仁餅乾啊。生日麵裏面呢，仲有一個溏心蛋嘅心形造型嘅溏心蛋啊，好有心思啊。呢個麵搭配嘅係魚湯嚟㗎，所以個味道呢都幾鮮下，口感呢都唔差。但係成餐飯食落嚟呢，我覺得呢個麵就算比較普通㗎啦，有對比有傷害啊嘛。呢個呢係紅薯啊。咁係先蒸15分鐘，之後再細火慢燉佢2個鐘嘅，令到佢口感變到非常之綿軟。呢個紅薯呢，本身其實係一個成2斤重嘅大紅薯嚟噶，但因為新榮記呢係好挑剔嘅，所以佢呢係淨係保留咗呢個大紅薯嘅最中間最嫩最甜嗰部分嘅咋，就變成咗依家睇到嘅呢個大概得翻3-4兩咗緊嘅小紅薯啦。搭配嘅呢係蘭州嘅百合啊，蘭州百合呢就同普通百合唔一樣嘅。蘭州百合嘅生長週期呢係特別長噶，有句俗話係叫做3年生、3年養、3年長，咁係要9年先至可以收成一次嘅蘭州百合噶。而且蘭州百合呢對泥土啊、對個溫差呢係好有要求噶。咁我個人呢係好中意呢份紅薯嘅，小伙伴呢就覺得還可以啦，因為佢唔算好中意食甜嘢啊。呢個紅薯呢，因為係落咗蜜糖一齊蒸嘅，所以個甜味呢係比較明顯嘅。但紅薯口感呢真係好正啊，好嫩噶，一啲渣都冇，完全冇纖維感噶。但係呢，仲會有少少沙沙地嘅質感噶喎。呢個甜呢，我覺得係啱啱好噶，同蜂蜜嘅味道呢融合得好好啊，係清甜嚟噶。食完之後呢，成個人都覺得好潤噶，就算食晒成嚿啊，我都唔覺得膩啊。
雖然紅薯咧就博唔到佢歡心，但係個九連百合咧佢就好中意啦，越食越覺得正啊！佢脆爽咧雖然係類似馬蹄，但係遠超馬蹄㗎，而且佢係冇渣嘅，唔單止口感爽脆，而且肉咧係比較厚㗎，味道亦都好清甜，仲有一個蘭州百合特有嘅香味添啊，一啲都唔澀㗎，同呢個蜂蜜紅薯嘅味道咧係好搭㗎。套餐嘅最後一個餸咧係桂花雞頭米，係甜品嚟嘅。咁雞頭米咧其實就係少實啦。咁少實咧係有好多產地嘅，有江西產嘅啦、江蘇產嘅啦、湖南湖北產嘅啦、安徽產嘅啦，仲有肇慶產嘅啦。咁呢個咧係熱住食嘅甜品啊，咁仲標緊煙嘅。個容器咧係好精緻嘅一個紅色碗嚟噶，有種雍容華貴嘅感覺啊。湯色咧就好透明嘅，好清嘅。味道咧就甜甜地，有啲似蜂蜜水咁樣噶。裡面嘅百合咧清爽，一啲苦味都冇，成個甜度咧係比嗰個紅薯低一啲嘅。呢份甜品用嘅雞頭米咧係新鮮嘅少實啊，因為煮完之後係咁樣圓圓地一粒粒噶，冇炸開，粉粉地有少少綿軟嘅口感咯。不過回甘嘅味道咧就會比乾嘅少實薄弱一啲，仲落咗一啲圓肉啊，即係龍眼肉啊，去咗核嘅圓肉飽滿，好香。成份甜品嘅味道咧係好清甜嘅，有果香味。食飽就埋單啦，食晒佢差唔多全部招牌菜，先使咗2587蚊。雖然今次咧係有少少遺憾嘅，因為冇試到佢黃金帶魚啊。不過唔怕，我訂咗2日後嘅台再嚟試過，因為實在太滿意呢一餐。佢雖然定價稍微好似貴咗少少，但佢完全對得住佢嘅出品嘅。佢選材係好靚噶，做嘅味道冇問題，服務都係一流。對得住高端餐廳、高級餐廳呢個名嘅，你只要肯俾呢個價格，佢就係真係冇其他嘅選擇。暫時係上海食到最滿意嘅一餐，絕對對得住天花板頂級呢個名號。且因為咧我哋點嘅餸太多啊，所以係有部分要打包嘅。咁佢係唔需要收打包費嘅，但係俾嘅打包盒咧係非常之精緻，仲黐埋咗日期啊！提醒你一下，呢一日打包嘅菜唔好隔太耐。今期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。中意我影片想食地道菜式嘅，記得關注頻道啊！點個 like 啊，分享俾身邊朋友仔，仲有打開個小鈴鐺啊，有新影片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㗎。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